呢個馮如2號，咁咧就係帶翻嚟廣州嘅飛機啦。咁啊呢個係模型嚟嘅，當然1號咧就喺嗰度着試啫。呢度寫住啦，係咪奧克蘭艾盧克斯特廣場？有冇奧克蘭觀眾咧？我哋應該有嘅，我覺得。送咗上嚟。碌鵝呢個係嘛？係啊。哇！仲有個鵝髀俾我添。你食過鵝髀？好，呢個係一例嚟，一例都咁大啊！上邊嘅楊國福，即係食嗰啲麻辣燙啊！披薩客啊，必勝客邊㗎？進入咗恩平㗎啦，呢邊呢度屬於已經係恩平。咁啊，仲有20分鐘就到目的地啦。先落個高速先。我哋兩個都未嚟過恩平。路過。溫泉就去過好多次啦，市中心就未。市中心未去過，好多好多充電，好多溫泉啊！好多溫泉。恩平啲溫泉最靚，我覺得係。仲靚過台山。係啊，靚過台山啊！好新啊！我哋上次去嗰個溫泉叫咩？康橋定乜嘢？咩希路谷？係啊，好新嘅，反正而家啲溫泉就買咗幾多廠房喎，佢係。音響啊，多數咧，全部都音響廠啊，係啊。出口嘅都呢啲，哇，全部都係膠廠，你睇。又起緊地。係啊，我音頻其實都唔差喎，咁樣。唔差啊，好多南美華僑㗎。係啊，你好似開平啊搞嗰啲。委內瑞拉啊，係啊，南美嗰啲啊，南美華僑最多啊。一路搞到幾靚。係喎。鋪到幾正。係啊。咁啊，比陽光好啊。哇，好靚。嚟到恩平市中心啦，過橋。右左邊車道200米後喺紅綠燈轉左。哇，原來咁樣喎，恩平啊！咁啊，中間啊，哇，有條江喎，呢度，陣間睇咩江先？呢度應該都算老城區啊。有呢間屋嗰度。係啊。哇，感覺比啱先沙扒灣仲舊。係啊，應該冇人住啊。樓下賣包喎。樓下租咗出去咁咯。請起步轉左。其實啊都幾靚啊，中間有條江，又山又海咁，又有大江，啊有啲舊啊啲屋。佢有個新城嘅，一陣間我哋去新城睇下。嗱，解放路呢啲路名一睇就知係舊嘅元江西路。哦，呢度啊，高瞻遠矚啊，佢哋個大鐘樓啊。嗱，呢度恩平市政府啦。哇，夠低調嘅真係。夠低調。好窄啊！佢哋啲路。係。哇，窄到好似啲小區路、村路啊。好似入咗村入邊咁樣。兜下先啦。兜下先啦。唉，怪唔得咁多去咗外國。怪唔得去外國。咁啊，梗係外國好啦，唉，唔使諗啊。但係委內瑞拉喎。南美咁，你睇下你揾幾多錢咯，就係。最緊要最尾去到美國嘅啫。係啊。去到美國幾爽，華僑賓館啊！你睇下，哇，舊到咁喎，真係可以拍得戲啊！呢啲呢個舊城區呢邊。係呢邊舊城區。哦，新城應該靚啲啊。係。你睇嗰啲冧落嚟咁滯喎就。因為好多啲華僑都出咗去可能係。呢度有間餐廳，恩平水文站。
係啲路比較舊，有少少似廣州老城區啊嗰啲咁，即係都係啲路比較舊啊咁。江邊呢度好啲，元江西路其實都幾靚啊！各位觀眾，我哋嚟到恩平啦。咁喺我面前呢度咧叫恩平大鐘樓，同埋喺隔離咧就係馮餘文化研究所。咁如果你話講到近代啊嚇，恩平邊位人士最出名咧？我認為啦嚇，應該係馮餘，係應該係第一代飛機師嚇，即係中國嗰啲飛行嘅夢啊，就由佢開始啊。早排咧咁啊嗰個叫做閱兵啦，大閱兵啦，咁啊中國咧就展示咗好多好劃時代嘅飛機。咁啊閱兵之後咧就有好多人專門翻嚟馮餘呢個墓嚟紀念佢，話即係話俾佢聽嗱，我哋而家已經係發展成咁啊！咁啊當時梗係唔簡單，當然當時嘅技術咧都喺美國學翻嚟嘅嚇。於呢度咧就係圖書館舊址。咁啊以前據說咧就係用作鐘樓嘅，好靚喎，真係。咁佢仲保留到嘅，咁但係因為今日係就節假日啊，不開門啦嚇。長睇咁啊，當然係有翻新過㗎啦，但係相信格局咧係冇變化過㗎。呢度就係恩平啦。咁啊，另外恩平咧亦都係會有好多華僑㗎。咁啊，恩平嘅華僑咧，大多數都係南美嘅。咧我都有學一兩句西班牙文㗎。咁啊，其中有一個博主咧好出名㗎。咁啊，佢稱自己叫鬼婆啊嚇。咁佢係佢好似係佢外祖母係恩平人嚟，咁佢而家都定居喺恩平嘅。睇見佢咧都好開心啊。不過佢讀書就喺廣州讀書嘅嚇。咁佢啲普通話啦，佢廣東話啦，即係廣州話啦嚇，恩平話啦，西班牙文啦都講得好好嘅。呢個就係恩平啦，亦都係五邑之一啦。呢個大鐘樓時至今日咧。當然啦，大家睇嘅大灣區呢個運動會啊，恩平應該都有份承辦一部分啊，我估計。咁佢哋呢度咧，而家嚇最出名係咩咧？就係溫泉啦。係啊，最出名。我就知恩平最出名。我哋嚟過咁多次，都係為咗溫泉而嚟嘅。康橋啊，佢記得整個度假村，哇！真係正到不得之了。係啊，佢嗰啲溫咁但係叫市中心啦嚇，我都稱之為就真係第一次嚟嘅啫。咁啊咁啱今次經過咁啊過嚟睇下咯。平時都係直接去溫泉度假村。係啊，你睇下嗰個其實有機會咧，我仲想去睇下嗰個馮餘嗰個墓地啊，好出名啊！早排閱兵之後啊，幾多人啊過嚟拜祭佢，佢係因為佢喺美國帶啲技術翻嚟發展飛機，前邊咪就係佢嗰個地方咯。喺前邊度行入去咧就係市政府啦。咁啊對面就係呢個叫咩江？元江西路咯，元江啦係咪？梗唔係啦，我掌握俾你查。呢個江勁啊，叫錦江，感受個感啊，鳳絲係啊。佢有冇博物館嘅呢度啊？可能全部都喺晒江門。嗰個飛機師啊？係啊，好勁啊！好犀利！即係你錦上添花，而係從零到有，佢就係中國內地當時咩都冇嘅飛機啊，咩都冇，就係佢帶翻嚟。係啊，係啊，就係靠華僑資金翻嚟咯。係啊，銀紙係自己出嘅喎。係啊。嚇！甚至乎連命都係要出。命啊，自己出埋喎。咁去救國㗎。華僑就係咁樣。係啊，時至今日咁，梗係即係有一定話語權啦嚇。咁咧呢度可能佢哋當地人咧都有啲飛機師嘅 DNA 啊，我估嘅個開車都好鬼快。好窄啊啲路。係啊，好窄啊，佢啲路。過到啦，嗱而家過啦。至今日咧恩平呢度啊，喺行政上咧係歸江門管嘅。咁啊，江門市就管住下邊幾個邑啦。咁啊，台山啊、開平啊唔使講㗎啦，新會、鶴山啦、恩平、錦江，哇，直接可以落去游水咁多喎。其實都算乾淨啦，少量垃圾咁嘅有啲嘅啦，我覺得算乾淨。真
幾清啲。係啊，呢個咪錦江咯。又有錦江溫泉，又有係啊錦江嘅呢啲酒店㗎。嗰個應該唔關呢個事嘅，嗰個上海嘅，個上海佬嘅，唉，嗰個唔關呢度事嘅。錦江溫泉就關呢度事啦。錦江溫泉。雞蛋挑骨頭啊，少量垃圾，你都正常㗎啦，係咪？嚟咧，我哋繼續找尋呢段歷史啊！我哋去鳳魚廣場，即係睇下邊飛機師條路好咧？飛機師之父啊！係啦。好窄啊！呢邊啲路啊，呢度應該就係老城區嚟嘅。應該係。你睇到有榕樹就知道老城區啦。前面有啲新樓，即係感覺上一嚟咧就一嚟就嗰段路比較靚，係。因為嗰度有間工廠啊，哦。做進出口嗰啲工廠啊，哇！嗰度啲路鋪裝路。市中心咧就哇。係啊，就會覺得就好多路都覺得舊，好似唔認得，即係因為佢有個邏輯噶嘛。原來嗰條係路嚟嘅，行得嘅。比較舊，感覺比開平仲舊。開平幾好啊！係開平有新嗰啲。係開平台山啊咁。咁啊，或者恩平都有，我哋未揾到啫。係恩平都有，其實我哋未過去。老城區都係咁噶啦。你得係間老城區都係咁。你得係廣州噶啦。龍津路。係啊，龍津路，唉，人哋話你夠清朝啊。都未有咁闊啦條路。真係啊，廣州龍津路啊，嗰啲咁樣，嗰啲唉，仲冇咁靚先。你要去到中山六路清朝咁嘅路啊！我哋而家就去一個鳳魚廣場睇。係啊，我哋追尋揾下呢條飛機師之父。我哋嚟到鳳魚廣場啦嚇，咁啊同大家講下歷史先。首先咧，點解叫飛機師之父咧？其實啊，馮魚先生咧，佢喺美國嘅時候咧，咁就受呢個日俄戰爭嘅啟發，佢覺得空戰飛機係好緊要嘅對呢個國家。當時咧都仲未打仗嘅。咁然之後咧，咁佢喺美國啊，已經係多年㗎啦。咁佢就當時喺美國見到羅特兄弟咧，試飛咗飛機之後咧，佢覺得係要將呢種技術掌握咗之後咧，嚟救國㗎。羅特兄弟咧，1903年發明咗飛機之後咧，1907年啊，馮魚先生就喺美國華僑嘅幫助下，喺加州奧克蘭市咧創造咗廣東製造機器廠，就係加州嘅奧克蘭市啊嚇，1907年，大家記住啦嚇。咁1903年飛機先至出現嘅。OK， 咁然之後咧，佢就當時咧就喺自己仲要貼錢嘅前提之下咧，就將呢種技術引翻嚟中國內地。咁佢第一站落地咧，就係廣州啦。7年喺美國奧克蘭試飛咗飛機之後咧，去到1909年啊，唔係2009啊嚇，咁咧就試飛咗成功之後咧，就1911年咧就將呢個飛機就帶翻嚟廣州啦，咁喺現塘嗰度試飛，一路試飛，試飛到最後咧就比較遺憾咧，就係喺當時一次試飛嘅過程中咧就不幸殉難。29歲咁就英年早逝啦。呢個鳳魚2號咁咧就係帶翻嚟廣州嘅飛機啦。咁啊呢個係模型嚟嘅，當然1號咧就喺嗰度就試啫，喺美國啊奧克蘭試嘅。鳳魚2號模型啊，呢個係。咁梗係㗎啦。飛機嗱呢度寫住啦，係咪奧克蘭艾盧克斯特廣場？有冇奧克蘭嘅觀眾咧？我哋應該有嘅，我覺得。而且仲要咁喎，
佢萊特兄弟嘅勁啦，可以即係佢做到第一個。但係咧，其實馮如之後經過改良啊，其實咧佢比萊特兄弟嘅飛機咧飛得更遠、飛得更高。當時喺美國咧都有好多人就話要佢留低繼續發展嘅。咁但係佢都覺得應該要翻報效祖國，因為佢始終都認為自己係一個中國人。先唔好講，嗰啲咩黨咩講，我唔講嗰啲。佢認為自己係一個中國人，所以佢就翻嚟，係咪？呢一點好重要。廣場相信其他都係一啲關於航空事業嘅貢獻者啊，譬如呢個咁，等我睇下係咪先？冇錯啦，佢都係恩平人嚟嘅，黃半洋。去邊度？去7歲就已經去英國倫敦啦，跟住去美國學飛機啊。咁啊，32年就喺波特蘭啊。美洲華僑航空學校第一期，咁之後回國啦，咁啊翻嚟呢個廣東空軍，勁唔勁㗎？跟住仲去德國添。呢位先生都好勁啊，潘澤光上邊有寫啊，恩城啊又係恩平人喎。1933年啊嚇，咁啊廣東航空學校畢業嘅飛機師。救國啦，抗日，然之後喺廣西仲去湖南，勁唔勁？衡陽機場啊，好多名人都係恩平嘅飛機師嚟㗎喎，會唔會真係恩平人咧？個基因裏邊咧，飛機係寫咗入去嘅咧？睇埋呢位咧，呢個盧發喜先生啊又係恩平人啦，咁檀香山讀書，咁跟住咧加州汽車學校學習機械，咁去洛杉磯西方航空學校學習飛行啦。咁佢係飛機師嚟嘅，佢仲勁喎。佢唔係喺中國做飛機師喎，佢喺珍珠港嗰度咧擊傷咗一架飛機啊！中國人啊，記住真係都幾多古仔啊！嗱，咁我哋唔慢慢講下，大家有機會多啲揾下馮如先生嘅故事，就係呢個啦。不過可能會唔會打颱風定咩原因，嗰盞燈跌咗落嚟咯？咁遲啲相信好快會有人修復翻㗎啦嚇。呢度都睇到佢嘅事蹟嘅，佢而家係裝喺黃花崗㗎。嗱，嗰度寫住嘅鹽塘係啊，而且佢仲要咁喎，裝喺黃花崗喎。係啊，佢都幾獨立㗎，有個位俾佢㗎。飛嗰時。時至今日，大家都有睇新聞㗎啦嚇，喺南亞發生嗰啲事情，因為細節咧，即係唔係我呢個頻道經常會講嘅東西嚇。而家都起碼有啲話語權，即係起碼係會上得到台同人傾，而唔係上台俾人食，係咪？細節我就唔多講啦嚇。嗰邊舊啲，呢邊新啲嚇。呢邊有啲高樓大廈咁。即係等於廣州嗰啲好舊城區，龍津路。真係好舊。好，咁我哋簡單睇過啦。我哋而家就要去午餐啦。因為已經12點半㗎啦。去咩名話？當地係排名第一啊！排名第一喎，粵菜。哦，咁要去試下啦嚇。係食咩㗎？食煲仔飯咯。食煲仔飯添。有煲仔飯，有點菜好，因為我哋食飽啲餐咧就翻廣州，其實就可以食多少少，食唔晒今晚繼續食嘅啫嚇。係啊。嗰個碌鵝啊嗰啲食下。係。今晚唔使再煮飯啦嘛嚇。好，行啦。揸車過去，哇！舊嘅你啊，靚到。幾多新樓啊？新城區啊。係啊，食飽飯我哋嗰邊行。係啊，所以嗱，而家城市有新有舊咯，佢就開3分鐘。超靚啊啦，望江樓盤，陣間睇下舊啲嘅嗰邊幾錢？呢
你呢種感覺似唔似啱先嗰個小鎮？嗯，沙扒灣啊嘛，似呢度入到嚟啊，啲屋、啲路啊咁樣。哥斯達咪中北美洲加勒比海，哦，哥斯達加係美國下邊南美。係啦。有種錯覺仲喺沙扒灣喎，入到嚟呢度。坐低咗啦，呢度幾好啊，飲茶食飯係嘛？咁啊，有啲咩食啊？有薑葱炒牛肉、泥香雞、羊肉煲、黃鱔焗飯，咁啊又或者飲茶都得㗎喎。係9.3折啦。我整好啲茶先嚇。嚟睇下有咩食啊嗱，咁我哋先講下啲特別啲嘅啦，香煎九尾仔13蚊，開平鹹雞籠13蚊，鹹水角好似都係5邑呢邊啲美食嚟嘅，香煎艾草薄撐，呢啲啊特別啲啦嚇。嗱，呢個咪係呢個特別咯。恩平勒菜糕，試下佢咯。係呢啲係點心裏邊可以試下啦。呢個食唔晒打包嘅，聽朝繼續食我嗰度仲得啦，係咪先？佢哋好中意食鵪鶉蛋，不過我哋唔食鵪鶉蛋。五香芋頭糍，呢啲夠特別啦。你揀一個㗎咋，只能夠。係啊，我梗係揀一個，我睇下其他有咩食啫嘛。咁啊，其他嗰啲我就唔講啦，因為成日見嗰啲我唔講噶啦嚇。至於粥係鹹雞粥，算唔算係當地特色咧？不知道啊。當地特色係黃鱔飯，結櫃呢度睇下有冇黃鱔飯啦嚇。呢個黃鱔飯。焗飯啊嚇，鮮雞焗飯、炒飯呢個咧就最出名嘅，我知。不過今朝我哋先食過，冇嚟，而家又嚟㗎啦。呢個咧，如果唔係今朝食到咁勁咧，係啦，餐餐都海鮮得一餐唔係。可以食呢一個。個黃鱔焗飯都可以。係啊。今餐係咪你講緊？係。啊，個女都中意食嘅。仲有一啲廣東特色嘅菜啊，可樂排骨煲又有啦。你呢邊叫酸甜蛋，呢個嚇雲香豬手49蚊嚟。嗱，呢個5香炆鵝其實我都想試下嘅，就嚟個雞，嚟個雞應該只一嚟就一隻㗎啦，冇得半隻嘅我估。5香炆鵝啊可以試下，今餐唔食，今晚食唔晒，後日再食都仲得，諗下先嚇。羊肉煲都係特色㗎嘛，嗱，剩低你揀啦，揀埋個煲仔飯。煲仔飯時間問下佢點樣時間啦，好唔好？啊，煲仔飯同埋啱先嗰個包，咁啊再加啲咩嘢？係唔要煲仔飯，要個鵝算啦。哦，唔要煲仔飯，要鵝又得。要個炆鵝啦。要個例啦，嗬。係啊係啊。好啊。唔好食咁多澱粉，好眼瞓。係啊，唔食咁多澱粉啊，我哋想。眼瞓啊，陣間啊。啊，開車咯，中下嘅。尤其啊，翻到廣州塞車塞到爆啊！睇下仲有咩食？點心。甜嘅就要。呢度已經甜㗎啦。可以點個蝦餃王或者牛肉丸咁咯。牛丸咯，佢呢邊啲牛肉幾靚嘅，聽講。係嘛？啊，聽講啊嚇，係咪又唔知啊？食過咪知。牛丸咧嚇。牛丸啦，成日蝦餃，牛肉丸嚇。送咗上嚟。碌鵝呢個係嘛？係啊。哇！仲有個鵝髀俾我添。食過鵝髀？好，呢個係一例嚟，一例都咁大啊！上次個鵝唔好食咩？佢呢個鵝靚啲啊！咁係呢邊肯定佢靚啲㗎啦嚇，特別係醬汁都唔算話好肥嘅啲醬汁啊。要夠肥先好食啊！今朝食飽嗰啲仲飽緊啊，食嗰啲等等先。我第二個送上啊流沙包咁啊燒鵝都未食，啱唔到啊？鵝靚。鵝靚。有肉香味嘅。咬咗點咬唔到？咬到。有香味嘅香味。啲鵝靚。仲幾滑添，有醬汁。係啊，好似白切雞咁，你講嘅鵝嘅品質仲一定。呢又唔會話好肥膩啊，你有少肥先香啊嘛。就係有少少肥先香。揸住個牛腳翼咁樣，
中意飲翻2杯嘅就呢嚿一定中意。幾好食啊！好食啊！好食啊！你上次華雲區幾多啊？呢啲先係碌鵝嚟嘅。係，呢啲先係碌鵝，骨都可以食咁耐啊！仲有呢嚿黃小白、羊眼煲，都係白色。泥香雞嚇，係啊，薑葱炒牛肉、黃鱔。你冇睇焗飯佢其實唔多肥，啊，五邑呢邊係中意食鵝。同埋咧有要求對佢啊，有要啊，試下呢嚿。咁如果你實在覺得太肥，咁你嗰個皮搣開咗咁得，係咪咧？五角皮。係啊。佢醬汁整得好好，有啲鵝油啲香喺上邊。有少少翹頭，有咬口。係咬口啊！嗯。佢冇話炆到好腍嗰隻，嗱呢兩講呢啲夠腍。嗯。咁嚿肉，咁應該係黃鱔飯啦，唔得。應該唔差。講下交通路線啊，咁啊恩平咧係有高鐵站嘅，咁嚟呢度咧7公里揸車啊，15分鐘就到嘅，咁都幾方便咧。咁大家翻到嚟，即使你唔係一個恩平人，你可以翻去浸溫泉㗎嘛，係咪先？好多嘅呢度，嗱高鐵一落嚟咁啊，全部都係浸溫泉嘅咧。小遺憾就係、喺恩平呢度咧係冇高鐵係直達香港西九龍，咁要中轉，廣州南就肯定中轉到，唔使喺深圳中轉嘅。個總用時3個鐘頭咯，係啦，最快2個半鐘都有。大家如果翻到嚟嘅話，恩平呢邊就好多美食，你未必好似我哋咁樣喺市中心行噶嘛。咁你可能會去食下燒餅啦。牛皮糕，牛皮糕我哋未食過啦，真係。同埋牛皮係嘛？牛皮更正啊，牛皮。咁仲有碌鵝啦。你喺酒店裏邊，溫泉酒店裏邊又得。行出去外邊煲仔飯，外邊又有。炆得好味㗎。老婆對呢個好滿意，佢好中意食炆鵝㗎。我媽炆嘢好食。係啊，即係仲好食過你阿媽炆啊！呢個味，鵝咬起身又有咬口。停唔到口嘅。佢嗰啲汁咧，醬汁咧入咗啲肉裏邊嘅，因為鵝肉係比較容易索到味嘅。呢個攞嚟煮個粉都好食。再煮翻個粉啊嘛。汁真係好食。假如啊，我講假如啫。咁如果我哋今晚又要喺恩平過一晚喎，咁有好多選擇。恩平金泉御景酒店啊，親子房有滑梯設計。金沙時代廣場就喺呢度附近咧，最大嘅商場。等陣我哋可能會去下㗎嚇。200幾蚊，呢個應該已經係最靚㗎啦。OK， 親子房咁嘅喎。咁你話降級少少，呢個維也納都唔錯啊。錦江旗下，你智能雙床房200蚊，係咪？高級雙床房148，咁個價錢都好實惠啊！甚至乎咧，再平啲有冇咧？都係有嘅。鰲峰廣場嘅亦都喺路城區附近嘅嚇，柏麗假日酒店，記得99蚊一晚嘅。咁當然啦，始終都係嗰句1分錢1分貨。咁你食鹹菜就冇理由會俾燒鵝你食嘅，俾鹹菜嘅錢係咪？咁啊最緊要係啱你自己，呢個睇落都幾好啊！咁啊簡單住一晚咁喺附近行下，哇！仲有江景，哇！呢個勁喎，呢個即係啱啱講嗰個酒店啊，仲有江景大床房嘅喎。咁基本上價格都係100零蚊咁嘅嘢嚇。嗱，仲有華美達，華美達就係近我哋先頭鳳魚廣場嗰邊㗎啦。
200零蚊。有機會可以翻嚟行下，如果你係恩平人嘅話。咁但係如果你唔係恩平人，其實翻嚟咧恩平咧主要咧就係浸温泉啦。呢邊啲温泉就真係好靚嘅，因為佢係會有好多嗰啲大嘅度假村啊。咁裏邊咧以温泉作為主題，就唔係淨係温泉，係有啲水滑梯啊，啲小朋友啊，咁冬天就浸温泉咯，夏天咁玩喺水上設施之外，喺温泉裏邊咧亦都會有好多餐廳啦，有得食嘅嚇，唔會餓得親你嘅，甚至乎你整個所有時間擺晒喺度假村裏邊都冇問題。但係出到嚟市中心食呢啲好食。啊！但係市中心呢度食話嗰個醬汁咁嘅喂，係嗰啲腸粉醬汁嚟嘅，腸粉豉油嘅，甜嘅。跟住佢嘅可能河東村啊，係即係喺外邊食。我係廣州啊，有經常食嘅，啲鵝唔得，醬汁。唔係啲鵝唔得，就係啲醬汁唔得。醬汁就係個有廚師就得嘅。就係鵝品質嘅，就係河東村比較高啲。鵝多咁啊，可以咁得。因為好鬼齁嘅話俾你知。係有種哎呀好難以言喻嘅味。叫齁味啊！唔知點樣形容喎 ？HOLD。接落嚟試下個包啊！哇！會有餡喎。係咩？但唔多，嚇？流沙包但唔多餡，都好嘅。你成日多個頭咧，好甜。想食飯。有餡喎，有餡喎，白色嘅嗰啲餡。奶黃包嘛，奶包嚟㗎嘛。奶味係好濃奶味，奶味嘅醬汁啊。係啊。老婆對嗰個鵝非常滿意啊，係幾好食嘅。我對呢個非常滿意，佢對好滿意嗰個醬汁，其實倒晒都唔怕嘅，唔怕嘅，係啊。中埋單係103蚊6毫咯，都好抵。咁係有鵝係63，鵝好正常啊，收咁嘅價錢。其他40蚊連埋茶位，非常好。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要翻廣州噶啦。我哋而家打算咁樣，先去揾個地方充一充電，行一行，有個大商場嘅，我知道。我覺得呢度都幾好食。都幾好係嘛？可以試下燒鵝啊，雞啊。燒鵝冇錯。啲雞肯定好靚。同埋咧呢度停滿車咧都講明啦。冇本地車你就知啦。比較有信心。燒鵝啊雞啊，仲有嗰個飯啊。喺呢度充電，咁大概可能仲需要半個鐘頭。咁啊周圍行下又快又慢。咁聽講咧恩平呢度啊嚇，呢條街係最旺嘅。咁究竟係咪咧？今日帶大家行下，同埋咧就係大家睇下樓價咯。鰲峰廣場咁啊，停車5蚊1個鐘，應該我哋充電就免費停車吧？唔知啊嚇。咁你之前咧一直帶一個話題俾大家咧，就係500萬喺呢個城市能唔能夠退休？咁廣州就比較緊張啦。恩平我相信應該都綽綽有餘㗎啦嚇。就係呢度咁樣啊，好似失色啲喎，嗬。大家記住，今日一個星期日嚟㗎嚇，星期日的下午啊，係啊3咁咯，好。恩平係好近台山㗎，喺恩平去台山咧好近。咁同埋咧恩平咧啲人講嘅恩平話啦，我唔知咁講啱唔啱啊，同台山係好似嘅，至少我係分唔到有區別。係啦，咁可能佢哋自己分得到啦嚇。啲樓價都好抵玩喎。我就睇到新都係3000。係啊，我呢個開平啊等等，恩平仲平。我嘅揀金沙時代廣場即係呢度附近㗎啦嚇。即係，但係佢二手樓唔多嘅。哇！你睇個價錢，89萬啊！89方啊！89方17萬咋？開會咯，唔好話500萬、50萬都夠退休。咪梗係舊啲啊！真係，我揾啲貴嘅。佢係舊嘅，我要揾啲貴嘅。重新揾過啦，有啲貴啲㗎啦。4000幾蚊一平方。4000幾蚊一平方，係啊。恩平碧桂園呢個應該好啲吧？呢個新啦，嗱一睇碧桂園啊。一聽碧桂園就知新啦。35萬93方。唉嗱，所以你話譬如好似華僑咁樣有個，你話翻嚟退休。唉，真係佢話500萬退唔退到休喎？減半都夠啊！如果係恩平嘅話，減半都夠啦。恩平嘅話減半，真係你錢㗎咋？嗱，呢個叫飛鵝。你睇下，
步梯3樓一睇就知係32萬，睇下打點入去睇下，都係新樓嚟㗎嘛。唔係二手嘅呢啲。二手，二手但係佢裝修過嘅。係，你就要自己執一執咁啦嚇，睇下有冇新樓。嗱呢個新啲啦係嘛？嗱呢啲咪新咯，係嗯嘛？嗱呢啲新唔算新啦15 ，5000。年，恩平汽車站係啊，幾光猛咯。有啲一手樓啊，咁啊市中心啊少啲一手樓㗎啦。咁啊待定嗰啲唔睇啦，我是但咁一個啦，我都唔知係點㗎。君匯上城哇，好似幾咦好喎。咪就啱先嗰個咩嗰度後邊咯？邊度？啱先嗰個廣場嗰度哦，係啊係啊，嗰個嗰個廣場嗱人社局旁啊係嘛。後邊啦，就係係啦啊，，就係人社局，即係鳳魚廣場紅魚廣嗰度啦。場後邊咯，咁啊都唔平喎， 6000。 99萬，咁你要新嘅，梗係咁㗎啦。咁梗係啦，係咪啊？ 4房2廳141平方，係啊，148一平方住慣大 house 呢啲都應該接受得到嘅啦。接受到㗎啦咁啊155平方，嚇。咁啊6400蚊一方嘅。哦，咁咁啊已經交緊房㗎咯喎，係啊可，57萬到99萬一套，以57，咁你夠一算你套啊！咁你睇下你幾平方咯。係，你如果要100方嘅咁啊，咪自己計上去啦。係啊，自己係嘛計上去係啦。嗱喺嗰度附近都幾多喎嚇，錦江係咪？澳園錦江幾錢啊？90零萬啊，都係呢個價，我相信6000零蚊。呢啲係同開發商買嘅，嗯，你如果同私人仲平，二手仲平啊，而且二手穩陣啲。冇你要睇咯，有啲已經係賣緊嘅，有現樓嘅咁你唔怕嘅。係嗱呢個60幾萬啫嘛，係咪？64萬100平方啦，咁仲唔夠啊？係咪？夠啦，望江。除咗睇樓價帶大家行喺商業街啊，確實嚟之前咧我都係睇過，佢話呢邊係商業街核心重地嘅香港味道奶茶。係啊，因為有好多有啲出咗去出邊，懷念香港的味道咁咯唔係人哋啊，去好多出咗去出邊做嘢，哦，咁樣翻返嚟。標拼呢個係廣西米粉啊，店長一名5000以上，應該係呢度嘅我估。叫金融街，咁啊繼續往前行就係嗰個咩時代廣場㗎啦，去睇下啦。紅茶檔、西關竹升麵、黃記甜品都幾多嘢食啊！係啊，唔係話什麼都沒有嗰種噃。係啊，甜品啊，薑撞奶，唔係咁飽可以坐下。面大家睇唔到上邊寫住恩平市印刷廠啊，嗰度有個印刷廠，會唔會依家仲開緊工嘅咧？唔出奇喎。最差咧，好似係嘛？呢度又有柳州螺絲粉，後生中意食呢啲啊，還好啦，呢個味道還好啦。係而家後生啊最中意食呢啲啊哦，舞蹈學校添。仲有眼鏡鋪咁都幾旺嘅，都算。即係唔係話太正，嗰部分係舊啲。係舊啲。嗰種冇活力嗰種。咁但係你要有好新嗰種屋又唔係冇。有啲新都冇用啊。河源係。成條路啊，連車都冇啊。係。你去到陽山好似我望過佢咁。真係啊，連汽車都冇乜啊。整個星巴克都唔好講啦。麥當勞、肯德基都唔知揾幾辛苦先揾到啊，係嘛？呢度又唔似啊！你咪除咗咩山姆嗰啲冇咯，咩可能攞手機嗰啲咯。係。冇啊！咩代理嗰啲都有嘅，代理有嘅。條街幾舒服，今日行下有啲風吹埋嚟，又唔會好熱，又唔會好凍。呢度係賣咩啊？呢度係藥房咧。呢邊咧電雞同埋摩托都並行㗎嚇。都幾守規矩嘅，有人開摩托車，咁但係一多咁啊，自然揸車要小心㗎啦。有市場係啊，我就係諗住去嗰度啫嘛，去睇下啦。有嘅都有啦，肯德基咁啊對面個商場金沙時代廣場，有肯德基，有麥當勞啊，有珠寶店、購物廣場、奶茶店、一應俱全、電影鋪、超市
我哋過去睇下。係啦，感覺上都幾多人啊！咁但係你話好似係深圳嗰啲大商場咁就唔會啊。咁啊金鋪都有啊，前邊咩一樣係賣蘋果，咁啊神士各種都有啊。只係咁嘅，我哋唔好講6000嗰個啦，講3500啦。係啊，加埋社保3000到手。廣州都係多1000啫。係啊。而家仲要講緊最低喎，係啊！啱先睇新樓嗰啲都係幾錢啊？6000幾蚊。廣州新樓6萬幾蚊，係嘛？咁大，你睇下邊度嘅新樓？係啊，幾旺啊都。願意嚟商場購物啊，實體店啊買下嘢咁嘅喎，係咪？糖水鋪又有人嘅，究竟係本地人定遊客咁就不得而知啦。好威水嘅有個咁樣嘅觀光電梯喎，而家好多商場都仲有用㗎。其實下邊仲有名創優品啦、茶几啦仲有賣衫添。聽喺上邊嘅楊國福，即係食嗰啲麻辣燙啊。披薩客必勝客邊度？哦，唔係榴蓮披薩，招商啊已經冇咗啦。嗰度咪披薩客咯。哦，嗰度係必勝客呢度。呢仲有唔係薩莉亞喎，係伊萊利，唔知係咪食披薩啊？不過樓價係真低嘅，其他就唔講啦嚇。樓價低你就如果係500萬喺度就綽綽有餘啦，買樓使100，剩低400。夠搣夠到不得之了啦，夠到都唔識講啦嚇！大富豪唔係富豪嚇，配埋架車咁啊，去台山行下又得，咁啊中意去浸下溫泉又得嚇。咁同埋咧有好多觀眾咧都有喺後台留言問醫療點嗱，喺恩平我唔知啊嚇，好老實講。但係廣州嘅醫療咧，首先咧東北都去廣州。係啦，首先咧我哋廣州嘅好多嘢咧都已經係慢慢俾人爬咗頭，但係唯獨醫療咧係遙遙領先。我只能講係有觀眾問佢提出疑問就話：喂，公立醫院會排期好耐啊？我可以同佢講唔會啊就得啦。太多細節我就唔講啦。你可以上網搜尋一下，有好多洋人嗰個病嚟到呢度係真係洋人喎，嚟到呢度都好耐啊！突然間唔舒服去睇咪根治咗，好多呢啲例子非常之多。因為點解係咁咧？我再同大家解釋一下，就係因為中國內地咧嘅病例係好多嘅，病例一多，臨床病例多，咁自然咧就治療就唔會話要排好耐期啊各種嘅。又譬如話之前我有睇過一個新聞係講一位菲律賓裔嘅香港人咁佢就要洗腎啊，咁啊院門都出唔到。咁啊，去英國個女結婚嘅時候咧，就帶埋去，哇！使好多錢喺香港都係啦。殊不知佢上去深圳使，哇！嗰個價錢平好多，因為整個生活質素都高咗好多啦呢方面係絕對唔需要擔心嘅。咁啊，無論可能會係一啲內外科啊，各種都係，甚至乎有啲器材咧，因為廣州病例多啊，有啲器材咧，其實北京都唔夠廣州多，嗰啲咩嗰啲好複雜病咁咩粒離子。化療儀咁嘅，所以就唔需要擔心嘅呢一方面。咁至於你嘅價錢咧，你亦都定㗎，因為咧，我同大家講個古仔，其實大概喺我哋出嚟做嘢嗰陣2000年左右啦，當時好大問題嘅，嗰啲醫療個個都唔敢去睇醫生，因為點解咧？一去到先同你使一堆銀紙。去檢查呢樣嗰樣，檢查完啦，目的就係揾你錢嘅啫。我開一堆唔啱用嘅藥，嗰啲藥名仲未聽過，包括我自己都試過。大學嗰陣，後來咁國家知道咁樣唔得慢慢重視起身，然之後咧就將好多該 cut 嘅全部 cut 晒佢，咁咧該捉嘅人咧全部捉晒佢，係啊真㗎。咁最尾到依家係點咧？淨係可以一粒藥，即係你要食一粒就淨係可以一粒，就唔可以一排嘅。你需要檢查嗰個，你話唔檢查就唔檢查㗎啦，咁你自己簽名就得㗎，亦都唔需要擔心退一萬步，即使你冇醫療保障都好，都冇問題嘅
大家講過，包括我爸爸都係之前腸嘅 cancer 都係咁醫好咗，而家好翻都10年咁滯啦。咁啊醫生都唔理佢嘅，就係、定期半年去驗下血咁咯，嗬。咁啊要使錢咁解要㗎啦嚇。有同埋冇係兩回事嚟嘅。OK， 仲有個奶茶鋪喎嚇，有人坐下咁喎。都有招工啊嚇！阿店長啊5000添啊，夠供樓啦嚇，夠買一方啦，蚊蚊地。服務員3500，你夠唔夠一方？係服務員都夠買一方。冇錯，都幾旺嘅呢度。先頭充電嗰個位唔旺啫，呢度都旺。你睇咁多電雞就服務知，員夠唔夠買一方？梗係唔夠咧，1年都未夠嘅。深圳、香港。冇可能冇。我呢度發現冇共享電雞啊。三磅幾咧？少啲少啲。奶茶店都幾多啊！咁我哋今次旅程都即將結束啦嚇，係幾好玩嘅。喺呢度翻去廣州大概2個半鐘頭到，計埋塞車3個鐘頭綽綽有餘㗎啦。其實嚟呢度如果係淡季嘅話都幾旺嘅嚇，過嚟食下買嘢都幾好嘅。係啊，啦啲鵝好幾貴。啲鵝係好滿意咯，老婆對個鵝就即係你食下嗰啲粵菜，其實嗰啲係。嗰個黃鱔飯其實如果唔係拍攝得太多，黃鱔飯都可以叫埋嘅。我哋見到後邊台嗰一家人都喺度食，係啊，黃鱔焗飯，有機會嚟行下，下次我哋再。不過就應該最好嘅辦法，即係如果作為旅遊嘅話，就一定係浸完温泉再揸車過嚟市中心食埋個鵝。咁啊，翻廣州，咁啊2日2日1夜就最 fit 㗎啦嚇。咁喺市中心，喺廣州市中心開車過嚟2個零鐘頭，就算你3個鐘啦，9點鐘出發嚟到11點鐘咪check in入房啦，係咪先浸温泉，一路浸喺酒店裏邊吃喝玩樂。好，第二朝瞓醒覺，你中意瞓到幾點都得。你呢度飲早茶？嚟呢度飲早茶，你早起身嚟呢度飲早茶就得。你係晏咗嘅，咁啊嚟食中飯。Very good，係咪？下集見，拜拜！記得幫我點讚同埋 share 我嘅影片俾你嘅朋友啊嚇，記住，拜拜。匯豐村鎮銀行，真嘅喎嗰個。係喎哇 ，HSBC 啊嘛。係啊，唔係假㗎啦。係喺美國啲錢翻嚟，咁咪要行匯豐。肯定係嗰啲華僑匯款要用嘅啦。會唔會咧？有冇觀眾知道咧？我都係第一次聽。係咯。但係如果係假嘅，到時告到佢曉飛嘅喎，而且係你話賣鹹酸菜就話，寫匯豐假嘅就當詐騙㗎啦。係啊，坐肯定好耐監嘅喎，我覺得係真。梗係真啦，HSBC 啦寫住係。咪？如果唔係假嘅，佢都寫 HS BO 或者咩咁係啦。係咪？
啊，從恩平到呢度。呢個喺台山嚟嘅，54蚊。我哋喺恩平啊，77蚊。8蚊咁滯，77蚊夠。仲刺激過恩平啊！啊！嗱，你話唔識嘅30年未嚟過廣州，廣州咁嘅？唉，真係廣州係咁啊，大縣城啊。係啦，咁咯。左邊3車會有道。燈。條路啊，蹬到咩咁樣？